翻吊腳的字。係。咁開始之前你睇前睇後啦，確定要冇車先開始啦。吊停部車嘛。嗰陣時要練習啊嘛，係咪？係啊。假設呢個24度啊嘛，咁我要去喐，咪俾半度佢咯。一隻槍一隻槍咁咯。嗱，我扭晒軚，佢唔係好喐，因為而家阻力好大嘅，咁咪起多半度俾佢咯。但係唔好起到佢加速咯，起到佢穩定嘅車速就得㗎啦。我定律就係你一開始打橫啦，部車開始就嚟衝過去㗎，咁你開始微調個極力子，或者就嚟要用少少迫力㗎啦。睇住兩粒燈啦，嗱開始衝咯喎，開始調校㗎啦，用少少迫力啦。嚟到條線啦，呢度。係。快速回啦，得唔得？OK。係。做完啦，你踩低晒啲嘢，手掣轉後波，火燈，上車落車啊！上車。屌，咁咪綜合上啊嘛。喂，呢個咁係落車，而家我哋架車。你上一落，你講清楚。我而家褪後係上一落。上啊。上。係啊。而家我褪後係上車。係。唔係上我落嘅啫，係咪？係啊。交叉。我鬆手掣，佢已經會流行。啱啊。OK。我頭先用嗰個玩具車去示範顯示俾你睇，即係你唔明白啦。而家係落緊斜㗎，落緊斜而家，係咪上啊？係。啱啊。唔明？明。我都頭先有用個玩具車咁樣去好清楚講解俾你知咯。而家係落斜啊嘛，跟住嗱，而家去到打橫，佢跟車頭車尾呢個方向判斷啊嘛。我而家要褪後啊嘛，嗱而家唔喐啦，開始變上斜啦。咁而家就要少摩擦點啊嘛。喺呢邊啦。嚟到呢個位啦，車頭夠晒角度啦。嗱，我回啦，我回緊嗰陣時要增加多少摩擦點啊？因為越嚟越斜嘅。嗱，我要俾多少摩擦點，部車先繼續後少少嘅。理唔理解啊？即係再調高啲。但係適當嘅啫，我只可以講。如果你一吊高個頭咧，佢真係撞埋欄杆㗎。係。你望下後邊成排欄杆等緊我哋㗎。理唔理解啊？理解。踩低晒啲嘢，手掣。上車落車。而家落。你揸棍波咧，特別係你對嗰啲斜度嘅觸覺要好強嘅，因為唔係上就落㗎啦。但係你一調轉咗，喂，爆炸喎真係。你知唔知道啊？你自己培養準確少少，因為你就嚟考㗎啦，真係。你上車落車都調轉，根本唔使玩㗎。再做多次嚟睇，做多次嚟睇，做多次嚟睇。你坐喺你嗰邊，你同我一齊做好冇？即係喺你個腦入邊，你自己同我一齊撈啲步驟出嚟一齊做。有波啦，打右燈，上車落車。